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期貨浪人啊，第241次每週和你傾啊。喂，各位聖誕節快樂啊！唔知各位聖誕節有邊度玩呢？有冇 enjoy 你嘅 holiday 呢？不過 enjoy 還 enjoy 都要記得 CLS、comment、like 同 share，同埋訂閱我期貨浪人同埋按埋隔離嘅鐘仔呢，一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好，好慘啊！其實我第二次錄呢條片嘅，第一次錄嘅時候錄完整緊嘅時候，發覺冇聲，而家要重新再錄過。好，今日廢話唔多講啊，翻嚟每週和你傾嘅時間先。好啦，今日其實港期啦，上個禮拜其實得2個半嘅交易日嘅啫，即係走勢上面其實都冇乜特別啦，橫行咯，係啊，一直都受壓住26000啦個關口啦。不過整體即係都叫做有開始有少少上升嘅跡象啦。咁啊，其實港期喺假期前面都叫即係假期前啦，都叫上翻25800嘅水平嘅啦。咁上個禮拜條片我哋預計即係預期啦，即係會有個小型單邊走勢出現啦。可惜咧就冇嚟到嘅，咁樣證明咗嗰個動力上面咧係未成，仲係爭啲未夠。咁我哋睇埋個中線走勢先啦。咁其實上個禮拜都講過就話喂個價位咧，即係已經入去翻嗰個中環位置啦。咁樣短線嚟講係形成較為一個即係較為有少少利好嘅轉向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其實見到上個禮拜啦，佢都會有即係逐步向上去嘗試接觸個6區，係啊，咁啊，另外即係都向上發展啦，即係向6區發展啦。OK，係啊，咁啊有嘢值得一提就係話咧，大家見面到即係個紅區同綠區嘅中間呢個窄位呢個啦，呢度啦。呢個開始咧個區域咧可以收窄㗎啦，咁綠區咧就喺25800啦，而紅區頂咧就25300嘅。根據翻即係過往嘅經驗啦，其實喺港期呢個情況底下咧係有機會出現嚟緊啊，較為出現一個明確嘅走勢，而破壞呢個之前呢一個橫行嘅。咁所以暫時咧即係短線嚟講啦，我哋都係要維持翻即係較為即係有機會出現一個小型單邊嘅睇法啦，即係跟上個禮拜條片一樣啦。咁下個禮拜啦，咁啊翻到嚟，即係下個禮拜只要其實守住25800嘅話咧，守得住25800咧，咁其實向上個機會都係會較大少少嘅，我自己覺得啊。好，再睇埋啲位啦。咁啊下個禮拜咧，實際上咧係得4個交易日啫，有一日係假期嚟㗎，咁可以大家就要留意住呢個好淡分水啦，就係擺咗喺25764至到26000啊。咁啊，即係話，只要其實整體嚟講，只要話其實你守得住25800嘅話咧，之上咧都叫安全㗎啦。佢可以突破埋26000嘅話咧，咁啊即係已經叫轉強㗎啦。向上目標啦，先望翻啦，26164啦，第二目標係26359嘅。但係相反咧，即係如果下禮拜佢跌穿咗25764，即係25800啦，OK，因為之前一直都講係25800嘅，咁咧就有機會開始轉弱啊。咁啊，下面目標啦，先望翻啦，25437啦，第二目標係25176嘅，所以下個禮拜其實好簡單，基本上摸實嗰兩個位置就係25800同埋26000就得㗎啦，得唔得？好，今日跟住講黃金啦，咁啊黃金啦一路都繼續高企嘅啦，喺上個禮拜條片都提咗大家就係話。摸實住4340啦，然後企到之後咧就繼續向上睇啊嘛，結果好明顯啦，即係大家唔使講啦，即係你上個禮拜呢度已經一嚟就已經企穩啦，就一路嘣一聲上咗去啦，咁樣就咁啊成個升幅呢一段咧挨近上個禮拜升咗成差唔多接近220蚊美金嘅，亦都突破咗呢一個4500蚊突破咗呢個4500蚊個關口啦，殺到最高呢一度啦就係4550嘅，咁啊短期嚟講即係黃金啦，其實都係唔好亂咁做摸頂嘅行為啊，除非佢有真係出現一個好明顯嘅轉向形態啦，咁啊先至有機會去做淡，否則都係要小心少少。咁啊，至於點為之明確嘅形態咧，咁大家記得留意follow 翻我哋嘅 IG 啦，我哋每一晚都會有金 update 俾大家㗎，記得 follow 翻我哋嘅 IG，好，咁啊下個禮拜黃金啦。黃金咧暫時都係繼續維持睇好㗎啦，咁我將個好淡分水咧就擺咗喺4476至到4523嘅，咁即係話其實下個禮拜只要守得住個好淡分水咧，其實目標都係向上睇㗎啦，都係
咁向上望翻啦，4605啦，第二目標係4638左右。咁但係相反啦，佢跌穿翻呢個4476嘅話咧，咁就初步有少少轉弱㗎，初步不過係講緊短線啊，所以短線嘅初步轉弱就做淡啦，咁下面就要望翻目標啦，就4440啦，第二目標係4403嘅，即係屬於呢一度上嚟嘅一個回調短線啦嚇，OK，唔好搞錯咗啊，唔係大跌啊，係啊，好，我隻狗喺度玩隻公仔，嗶嗶嗶咁嘅聲，係啊，好，今日之後講道指啊，道指真係要俾啲掌聲嘅，真係啊，即係道指其實都提過噶啦，要等待嗰個動力出現啊嘛，同埋要破壞上星期嗰個下降通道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下降通道啊嘛，係啊，結果啦，即係。都唔使講啦，即係佢上個禮拜啱啱個禮拜已經係破壞呢度啦，先嚟破壞咗嗰個下降通道啦，然後再企埋呢個48600㗎，仲企埋上去之後咧就出現咗升勢，就到晒我哋嗰兩個目標啦，目標到晒，係啊，完美到晒，咁亦都上試咗49000個關口位置，係啊，下個禮拜啦，我哋翻啲位先啊，下個禮拜啦，道指仍然都係有機會繼續向上走嘅，係啊，咁所以下個禮拜個好淡分水我就擺咗喺一個48852至到49067啦。只要個道指可以繼續企穩之上嘅話咧，我哋都係繼續向上望嘅。係啊，目標先要繼續挑戰翻個高位啦，就係49384啦，第二目標係49682嘅。係啊，咁但係問題就係佢短期內如果佢唔失守48800呢個水平咧。即係唔係？如果短期內啦，佢失守咗48800嘅話咧，咁有機會就係要落翻落下面呢度做翻一個整固啦，係咪？咁咪可以用翻即係呢一個支持，即係前個禮拜啊，唔係上個禮拜啊，再前一個禮拜嘅橫行位置咧，可以攞嚟做一個支持區嘅，係啊，咁可以先留意住翻一個啦，48602啊，第二目標係48354嘅，即係呢一個區域㗎，呢個區域啊，攞啲呢個區域係啊。好，咁跟住最後講埋納指啦。納指咧整體其實再上一個禮拜啦，其實呢一個橫行格局已經破壞咗㗎啦，即係上立破壞咗啦，跟住就打咗落嚟啦。即係叫做咁啱啱呢個禮拜都叫重上翻25005呢個水平嘅。咁我哋都係維持翻即係之前我哋上個禮拜條片都講過，就係維持睇好先啦。整體都叫做都算係我哋部署之中啦，咁樣噶，逐步向上行啦。只不過問題就係佢個動力上面係爭少少，即係你唔似得前個禮拜佢嘣一聲依下上去，係啊，但係上個禮拜咧佢就溫和地慢慢咁樣上，係啊，所以動力上面硬係好似爭少少，係啊，爸爸你阻住我做嘢喎，啊？好啦，短線嚟講啦，我哋仍然都係會繼續睇翻好噶啦。咁話晒破咗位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咁即係話只要後市佢守得住呢度25500點水平嘅話咧，其實就問題唔係好大嘅。係啊，上方就攞呢個25900點咧作為一個分界線啦。突破咗呢個25900咧，咁就係即係繼續去維持睇好啦。目標啦，先望翻啦26155啦，第二目標係26352嘅。係啊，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一定要摸實住25500呢一個係一個重要嘅支持位置嚟嘅。如果跌穿咗嘅話咧，後市有機會再度轉弱嘅，去翻即係要做呢個轉弱去打下淡倉咯，係啊，目標啦，即係唔係大跌嘅，都係屬於喺呢一度升上去嘅，作為一個調整啦，咁樣係啊，目標係25407啦，第二目標係25221嘅，係啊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啦，就係應該係我哋2025年嘅最後一次會即係和你傾嘅啦。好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咧就係再出新片嘅時候，我哋就2026年見啦咁樣。好，大家 Happy New Year 啦！希望大家2026年大家可以再揾多啲啦，繼續陪我哋一齊會睇住我哋每週和你傾啦。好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